今日去邊咧？我哋今日去削髮，削髮，點解嚟翻惠安削？係因為隔咗成個月，差唔多，因為上個月29，都唔係上個月咯喎，3月29號 last day 啊嘛，跟住都隔咗差唔多成個月都冇嚟，我翻嚟，咁所以特登嚟做個儀式咯，特登把頭髮留到咁長就係去翻嗰間店，係啊，去翻嗰間我哋之前師傅間鋪頭已經係啦，而家變咗間理髮店，我好似每次行呢條路都會有嗰個感覺，我要翻嚟開鋪啦。係，但係其實都可能冇乜機會再行呢條路。喂，hello， 係，今日我約咗。哦，係，佢哋我朋友就咁拍嘢嘅啫，即係唔使你去，即係純粹幫我做個記錄嘅啫，係。幫佢做個記錄剪翻。係啊，喺翻呢度剪啊嘛要。係啊。係咯，成個鋪頭淨係一個窗簾都仲喺度。係啊，我留住先㗎個窗簾。啊！你哋見過面㗎？見過咯，喺見過，大家打下招呼咯。係啊，嗰陣時你入嚟睇個天花板啊嘛，要係啊，過嚟打下招呼見下咁樣咯。即係有少少溝通下嘅。即係你個頭都一段時間冇剪㗎喎。係啊，特登留翻喺呢度再剪翻。哦，報剪咗好耐啊，報剪咗好耐。係啊。咦？咁你呢度而家整 WiFi 定光纖啊 WiFi 咯？WiFi 啊？收埋咗啦，你睇唔到㗎嘛。啊！你估下喺邊？估下邊啊？好難估喎，睇下先，要睇到至得喎。你估下喺邊？係咪喺呢度啊？入邊？係啊，冇錯啊。邊度我睇唔到添。呢度咯。哦，呢個係啊 ，OK，收埋。真係收埋。睇下勁啊！之前我呢度用嗰個 Smart 通 5G 咧，有時就係收唔到嘅會。Smart 通話俾你知，呢度最好收咧就係中國移動。PCCW 即係同埋1010咧，同埋 Smart 通咧，你唔使諗噶啦，完全係失去聯絡。係咪好時間好快過咧？喺呢度已經冇喺度過幾年係嘛？係啊，我隔咗1個月我都冇過嚟啊。啲好快嘅時間。係啊。又過咗嘅。係啊。做埋啲單收工啦。收咯，特登即係等你個阿前店主過嚟剪頭髮先啦。店主同店主嘅交流。係。交流。係啊。好有冇 pay me 或者我 pay me 你啊170 170好 pay me 俾我乜都得嘅。好等陣先啊，都係你個電話啊嘛。我個電話，你有我電話。等陣先，我都係睇過門口嗰個咋。9209。等陣先啊。係。哇！我呢度真係收唔到嘅喎，會。真係要。我真係會收唔到。嗱，我話你係應該係 PCW 即係數碼通呢兩間㗎啦。係我自由料啊，因為。自由料。係啊，都係數碼通㗎。唔怪得啦，一樣。預咗一樣㗎，一定係咁㗎。今日就特登為呢個儀式去寫翻首詩，叫《削髮還詩，削髮找數》。寫入至最接近的質素分母，約127/1寸粗。每根煩惱絲生來胡質的粗幼，直到變白老死。發誓永不受同伴牽制，發覺人人終須各自面對魂歸於自愛的課題。進來的人付若干的錢，安坐若干分鐘的禪。濃濃的馬達開動，若干毒龍被制服，被逼離開溫床，被宣告學成下山。他們仰天愕然的目光，堪比半部錯譯的心經。一地如相亂的過去，必有兩個眾生擁有等量的思緒。掃地的只是個凡人，不懂抽屜理論，但仍可打開抽屜找數，給遊魂者一個寫詩的 motive。咁啱講緊掃地，佢就真係掃緊地。係。
係啊認真認做過。係啊可惜我一聽過你就掃完啦。唔係你剪翻落去咯，誒都可以整多幾下掃地。剪翻落去咯，剪翻落去掃地。係啊，係掃下咁樣。係喎。算係好似首詩話齋就係學成下山咯。啱啱好似剪完晒所有嘅以前嘅過去，留低喺度。係煥然一新嘅感覺。係啊，煥然一新，又要繼續上路啦。